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頻道，喜歡嘅話記得幫我俾 like、share、留言支持同埋免費訂閱啦。記得睇埋我 terrysir.com 我嘅個人網頁，咁會出售腕錶啦，會討論嘅議題咧，咁喺裏邊集中討論啦。咁腕錶出售咧，就喺 terrysir.com 裏邊咧會列出嚟噶啦。今日想講呢一對嘅黑白雙煞咧，佢嘅共通點咧，一陣會講下。咁亦都講下一啲金錶嘅市場嘅睇法啦，一啲引申出嚟嘅道理啦，一啲我對未來呢啲嘢嘅睇法啦，同埋一啲嘅感慨。嗱，呢一對嘅腕錶好快好簡單講係乜嘢嚟先？50509一隻嘅18K 白金嘅 Cellini 已經停咗產嘅呢一隻系列，39mm 咁啊白金有石嘅。定價咧就13-14萬到啦，好處唔好處咁啊，好快咁去同大家講下啦。好處就係咧係一隻好靚仔嘅勞力士嘅金錶啦，係咪有石啦，39mm 戴落去大細適中啦。咁啊 Cellini 當時出呢隻錶嘅時候係自動啦，咁啊好多劃時代嘅設計啦，有狗牙圈啦。咁唔好處好簡單，你睇到條皮帶就知㗎啦。哇乜 Terrysir 戴條皮帶咁差㗎咁樣？唔係我戴到條皮帶好差，而係勞力士 Cellini 呢一個嘅期數，全部皮帶都係咁差。嗱，佢個面咧就唔係肉酸到緊要，但係佢個底咧一定係好衰㗎啦嚇。咁係質量問題嚇，我唔會同佢辯護嘅嚇，冇收佢錢㗎嘛，橫掂係咪？咁啊自由自在咁講嘢，佢條帶極差，比得上佢嘅其中一個，你話競爭對手又好啦，或者差唔多價位腕錶嘅錶啦嚇，用呢啲皮帶咧又係好差嘅，就係 Bulgari 嚇。Bulgari 因為呢金錶都係咁上下價錢啊嘛，鬆啲萬啊咁樣嘅定價或者咁上下啦，又係好差嘅帶。咁呢一樣嘢咧就冇計啦，你換條好啲嘅帶嚟戴啦。咁但係原裝帶就擺落嚟拍片啦嚇，而且過長啊條帶好多時咧，其實你係咪都換過條？因為咧我唔知佢嘅 design 係有冇諗過佢嘅市場好多係東亞人士佩戴啦，條帶極長嘅，根本咧。你冇17、18都戴唔到嘅，咁你係咪都換咗佢噶啦？咁呢個係佢嘅缺點咯。到呢隻啦 ，VC 啦，呢一隻腕錶咧就比勞力士頭先嗰隻嘅50509咧就貴成10萬嘅定價，成23-24萬嘅呢一隻81578嚇38mm 手動上鏈嘅，咁同呢隻撈一樣係襪底啦。咁好快講咗啲規格先嚇，咁啊先講其他嘢。因為好多朋友成日話我都唔係講錶嘅嚇。講錶，亦都透過錶嚟引申好多唔同嘅嘢啊嘛，係咪？咁即係好似嗰啲渦輪咁樣，係啊有引申嘅嚇。咁但係都有隻正股喺度先得㗎。咁啊講翻隻正式嘅股仔，講翻隻錶先。38mm嘅大細，日內瓦印記嘅呢個手動嘅自家機芯，兩隻都係自家㗎啦。稱金咧就冇呢隻咁重，但係咧定價咧因為牌子勁啲嘛，好明顯係咪？咁就貴成10萬嘅，鑽石都多啲，咁圈都有石嘅。咁啊，一黑一白，日常佩戴就好唔錯咁，但係咧嗱，要講嘅嘢講完呢隻錶嚇，呢兩隻錶二手價咧就差唔多嘅啫喎，都係7萬蚊鬆啲嘅啫喎，即係一隻定價10幾萬，咁二手7萬蚊鬆啲，一隻咧就定價20幾萬，二手都係7萬蚊鬆啲。嗱，我想講嘅係乜嘢咧？或者一個理論咧，好多朋友成日聽我講㗎啦，咁我想將呢個理論咧就再引申多少少嘢 ，OK？嗱，有聽我節目嘅朋友都有聽我嘅一句名言㗎啦，處於強勢等於處於劣勢，處於劣勢等於處於強勢。呢個嚟自一段嘅愛情故事啦。咁呢段愛情故事係咪你㗎？定係你嘅朋友㗎？嚇，咁唔好理啦嚇。咁有機會我開深宵節目，即係啲失戀嘅打電話上嚟嘅時候先再講多啲啦。Anyway 就係講一個女仔同一個男仔拍拖，咁個女仔咧曾經咧就好黐纏啊，好照顧個男仔啊咁樣嚇。哇，個男仔話乜就乜，好大男人啊咁樣。又個女仔又煮埋飯俾佢食啊，邊度等埋佢放學啊、收工啊 whatever。個男仔以為自己處於強勢嚇，哇幾犀利，個女仔幾黐我咁樣。好啦，有一日突然之間個女仔變咗心啦，分手啦。呢個處於強勢嘅男人咧，其實係處於極度劣勢，因為個女仔同呢個男仔分手咧，個女仔冇所謂嘅，佢不嬲係付出嗰一位嚟噶嘛。而家唔使付出仲輕鬆啲，反而個男仔
以為自己處於強勢，突然之間冇咗個人照顧自己啊，冇咗個人等自己收工啊，冇咗人煮飯俾自己食咧，好痛苦。其實一直以嚟係處於劣勢。嗱，關呢啲標咩事咧？或者同呢啲標引申出嚟嘅嘢係乜嘢咧？咁樣嚇。咁頭先嗰套理論咧就完咗啦。不過咧引申另一樣嘢，就係呢啲有石嘅白金標喺而家呢個時代又點睇咧？嗱，有石嘅標咧，從來係賣貴好多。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啲石係咪真係咁貴咧？嗱，以前係真係貴啲，嗱唔係真係好貴嘅啫。不過咧係貴過而家啦，當然。以前啲石咧，又要有啲咩 color 啊，咩嘅clarity 啊，好似好犀利啊，有證書啊，呢樣嗰樣啊，哇，碎石嚟嘅啫喎，唔緊要，擺喺隻錶度咧就打大10萬，啊打大20萬、30萬，視乎你個牌子有幾勁啦。白金亦都係喺所有金錶裏邊咧最唔受歡迎嘅，喺呢20年裏邊啊，直到今日。咁喺15年前度咧，應該不如再講長少少啦嚇。30年前度咧就係人都玩黃金錶，白金咧就好嶄新啊，日本人啊，其實意大利人講啦，即係帶起啊市場啊，美國人慢慢鍾意咁樣，但係咧都未得嘅。都係黃金錶，大概10零年前咧就興玫瑰金、紅金任你噏啦嚇。總之就溝咗唔少嘅銅落去嘅呢一種嘅750嘅金屬啊，75%係黃金，跟住溝啲銅啊，其他唔同嘅嘢落去啦，就變咗玫瑰金啦、紅金啦，視乎有幾紅啦啊 N 幾啦。咁近呢5年度咧就興翻黃金啦，咁但係白金從來咧都係平啲。二手講緊嗱，喺勞力士講翻勞力士咧，勞力士裏邊咧就黃金錶最平嘅，白金錶同玫瑰金咧就貴啲。然之後咧 PT Platinum 咧鉑金咧最貴。咁但係喺二手裏邊咧 White Gold 白金一定係最，你話抵食又得，或者最冇人要又得。點解咧？因為似鋼啊嘛，唔夠威啊嘛，有啲人係咁諗啊嘛嚇。而呢啲人亦都唔少啊嘛，造就到個市場係咁樣啦嚇。好啦，今日又點呢啲錶？嗱，曾經鑽石咧喺一隻錶裏邊係好關鍵下嘅。哇，你有石啊，哇金光閃耀啊！尤其咧大陸有錢嗰期咧，有金有賺，有進有賺啊嘛。咁有錢嘛，嗰啲人係咪買啲鑽錶咯嚇？好爆啊！你錶唔帶鑽嘅，你爭少少買唔起喎。好似哇，你買 Cayenne 啊？買911啊，買齋版 Carrera 嘅嚇，買3.6啊，而家3.0、2.9添啦嚇，啲波子或者有啲再新啲 hybrid 啦，哇買唔起 4S 啊，買唔起GTS 啊，好似差啲喎，俾多少少梗係買有鑽啦。嗱，曾經係咁諗嘅，咁但係隨住咧，鑽石價錢嘅崩潰咧，因為人造鑽石嘅興起啦，其一啦，其二就係大陸唔掂啦嚇。大陸從21年、22年樓市頂峰開始，好多朋友話大陸係咪唔掂？嗱，我實係有太多大陸嘅 friend 啊，係真係唔掂啊！點解咧？好簡單啫嘛，財富效應嗰度突然間消失晒。2021年樓市頂峰，個個以為自己好有錢，紙上富貴咁，咪去消費咯。突然之間唔得嘅咁。個個變晒做大閘蟹，負資產，邊有錢消費啊？咁咪唔得咯。咁而家又內地又透過谷翻個股市嚟製造財富效應，等人去消費翻。咁呢個我唔係財經專家啦，不過呢啲嘢喺大陸做生意一定有少少知道啦。咁樣嚇，咁因此內地嘅消費係好唔得嘅，喺奢侈品嗰度係，尤其加上打貪，好多原因嚇。鑽錶咧，有時難聽啲講句，有石仲衰過冇石。因為有啲人覺得有石咧就好似仲誇得滯，咁啊搞到咧有石錶咧就好唔掂啊！一手同二手兩個世界嚟嘅。咁但係金咧完全唔同晒喎。嗱，金錶我一直推薦大家買啦嚇，年頭都推薦大家買啦。而家回翻少少，但係 sorry 都未回得翻去我叫大家買嗰個價錢，亦爭好遠啦。咁金錶咧就越嚟越貴啦。呢啲錶其實咧，如果唔係金價今日咁高咧，其實都高啊嚇！你話回咗啫，都5000蚊噶嘛，係咪？
差唔多係標咧80%價錢係嚟自金㗎啦，而家好黐線。嗱，有啲乜嘢嘅情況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大家留意嘅咧。第一，呢啲標好啲，呢啲標係世界頂級一線品牌嚇，咁啊好啲嘅。何謂好啲咧？就冇人捨得或者覺得攞去用咗佢係冇乜所謂，但係你留意下，而家咧其實好多2、3線、3、4線、4、5線品牌金標咧係消失咗㗎啦，攞咗去用㗎啦，而家變咗某人嘅龍鳳鈪㗎啦，變咗某人嘅手鈪㗎啦，或者結婚戒指，因為佢掉咗落個熔爐度溶咗，因為當時啲標2、3線、3、4線唔值錢啦，不嬲都係金價已經係個價嚟㗎啦，咁啊金價升咗咁多，溶咗去算數㗎啦，而金價升咗咁多咧，無論係呢啲超一線品牌又好啦，2、3線、4線品牌又好啦，佢嘅金標定價都貴咗，勞力士啲金標都定價貴咗啦。有啲直情2、3線、3、4線品牌咧，佢啲唔夠薑再做金標，因為唔知邊個買，市場又唔好。咁因此咧，兩個現象將會出現。第一，2、3線、3、4線金標越嚟越少，反而稀有咗喎。如果啲款式咧你好中意咧，你唔好等啦，你買啦。如果2、3線、3、4線嗰啲牌子，因為咧你再唔買佢溶咗佢㗎啦，佢賺咗錢啦，因為上一手嗰個人叫人蝕錢咧好難㗎，叫人蝕1蚊都好難㗎。叫人蝕10蚊更難啦，但係賺錢咧，你佢賺少啲好易㗎，即係唔係話好易，係易過你叫佢蝕，因為咧，不嬲賺咗，唔緊要啦，唔好再等啦，橫掂呢啲標係嘛？個牌子都唔得㗎咯，咁金價升咁多，隻標都賺咗幾千蚊，戴咗咁耐，用咗佢好多人都制㗎，所以咧2、3線、3、4線啲品牌啲金標咧，尤其貼近金價啲，中意好賣啦，冇㗎啦。溶鬼咗，亦都唔再出㗎啦。咁呢啲一線品牌金標又點睇咧？咁樣嗱，白金不嬲都係唔受歡迎㗎啦嚇，頭先講咗㗎啦。因此啲價不嬲好貼㗎啦，中意就買啦。第日再出翻啲金標呢啲牌子咧，佢被逼要貴啲，因為佢個本都好貴㗎啦。中意就買啦，財息兼收啊，息就唔係利息嗰個息，而係你可以帶住喺度免費帶咁樣嚇。咁呢一樣嘢 OK 嘅，咁有石咧更加以前係遙不可及嘅嘢，咁而家就都好似有等於冇嘅，咁因此有石嘅白金標咧，個想像空間咧，個潛力係最大嘅，亦都最抵帶嘅，20幾萬嘅呢啲標，而家金價多少少拆咗個肉賣俾啲整標嘅維修公司，喺翻度㗎啦，即係去到咁慘嚇。咁就係咁啦。今集想講長少少，因為咧早2個月早2個禮拜咧太多嘢做嚇，我都唔係好想即係成日嘥時間做正行嘅嘢，因為咧但係都要做啦，係咪責任嚟噶嘛？咁因為咧就有啲要再同大家講，因為咧就都少少上軌道咧，都唔使我搞，有啲嘢都嚇，但係有陣時有啲會要開又或者 whatever 想講乜嘢咧？引申個咩嘅道理咧咁樣，或者一個咩嘅睇法咧咁樣啊？齋噏嘅，有時候啲嘢咧，你要珍惜嘅嘢係乜嘢咧？珍惜嘅唔係你，好多朋友成日珍惜一啲咧，實在嘅嘢啊！我珍惜我老婆啊，珍惜我個仔啊個女啊，珍惜家庭相處啊，一齊嘅去玩，啱㗎，冇錯㗎。唔係叫你唔去珍惜嚇，好好珍惜啲朋友，好好珍惜嗰啲實物啊，成件嘢識行嚟同你講嘢啊，食飯嗰啲人啊，冇錯。但好多朋友唔記得咗珍惜一啲咧，睇唔到形而上嘅嘢，就係咩咧？就係當你好中意一個人、一件事、一件物件嘅時候咧，你要珍惜你仲喜歡呢樣嘢嘅嗰個熱誠同埋嗰種感覺，因為咧呢個感覺係會消失，呢個感覺消失咧，唔似一個實物嘅消失。嗰個人我 friend 嚟㗎，死咗啦，好慘啊！我去個喪禮啊咁樣啊，呢樣嘢你有好大感受㗎，生勾勾啊嘛嗰個人嚇，哇！我好中意
呢個戒指㗎，同我老婆結婚嗰陣時一齊買，跌咗喎，唔見咗喎。結婚戒指，你會傷心㗎，因為呢個實物你見到嘅，有啲嘢你慢慢消失咗，你唔知啊，唔覺咧，你唔記得咗傷心咧，冇咗冇咗㗎咯，一種感覺咧，對一個人嘅愛咧，對一件事物嘅愛咧，對一件事物、一件事情嘅珍惜咧，有幾多理想，有幾多嘅愛好可以經得到時間嘅考驗咧？好少嘅，你中意嘅嘢。都係有啲朋友已經我唔再玩錶啦嚇，或者我唔再玩音樂啦嚇，細個中意彈琴，而家唔玩啦嚇，冇咗一份感覺啦。呢個係好正常㗎，人你貪新忘舊，你中意唔同嘅嘢嘛，有對數效應㗎嘛，係咪？嗰樣嘢一開始冇嘅時候，你咪覺得哇好正咯嚇，越嚟越有嘅時候，你厭咗咯，同人感覺自己嘅壽命一樣嚇。因為你嗰樣嘢，你未有咁多嘅時間，你唔係倍數去感覺咧，你咪覺得好長、好珍惜咯嚇。細個嗰啲時候覺得好慢，因為你人生短嘛，你只係活咗10年，你10歲到20歲嗰10年係你人生已有嘅嘢嘅100% 嚟㗎啦嘛，已經係咁，你咪覺得嗰10年好漫長咯。讀中學嗰時間，而家你都50、60歲，你再過多5年，係你本身已經經歷過生命嘅其中之後嘅10% 啫嘛，你咪覺得時間好快？人一定覺得時間好快嘅，去到中年老年，我遲啲再講點樣應對中年危機先啦。其實有方法嘅嚇，不過講緊錶嘛，或者我有睇法啦，唔係有方法啦。我自己嘅睇法咧，可以唔認同嘅。趁自己仲珍惜、仲愛玩呢樣嘢嘅時候去玩，因為主觀上你自己嘅情感、你自己嘅睇法、感覺可能會我都唔中意嗰樣嘢啦。我細個哇好想食媽咪麵啊、蜜蜂糖，你而家大把錢啦，你唔食咯。中意嗰樣嘢，負擔得到，唔過分嘅去買，因為咧之後仲中唔中意咧，冇人知。咁啊，仲有另一樣嘢就係嗰樣嘢客觀上亦會改變嘅喎。嗱，如果你咁啱係中意石嘅，咁啊大鑊啦，係咪？啲石而家平咗咁多啦，咁你可能會蝕咗好多。不過你如果而家先入市咧，又好抵喎嚇。金咧你不嬲都好唔中意㗎啦嚇，咁所以冇買金錶，而家先買咁啊大鑊啦！啲金錶好貴，咁因此又有客觀上面嘅改變，又有主觀上面嘅改變。不過視乎你喺人生唔同嘅階段，你做啲決定嘅時間咧。你要睇喎嚇，我成日建議大家買金錶啊，去玩啊，負責任嚇，唔好蝕咗啲錢嚇，因為咧我有研究我呢個頻道裏邊嘅觀眾係咩人噶嘛嚇，有數據噶嘛，頻道裏邊觀眾大部分係40幾50歲嘅人嚟噶嘛，香港嘅 life expectancy 係80幾歲噶嘛，或者80歲嘅男人嚇，你仲有唔短嘅時間啊嘛，咁因此你唔好。應該咁講啦，錢咧仲係幾重要下噶嘛，係咪？咁因此唔好成日亂咁蝕啲錢咯，留翻少少，即係你唔好蝕得咁金咯，或者你可以去蝕嘅嚇。若果我當我頻道原來嘅觀眾大部分係75歲以上咧，有數據出嚟咧，我就唔會咁同大家講嘢噶啦。我建議你快啲使啲錢佢鍾意好買啦，有咩用啊？死噶啦，係咪？任何嘢都有個盡頭啊嘛，死㗎啦！有啲朋友仲70幾歲，我有啲會間唔中同我買下啲錶轉讓下嘅朋友嚇，佢成日問我呢個錶 Terry Sir 點睇買唔買？我話你買啦，第二個唔叫佢買，我叫你買，78歲你鍾意咪買咯，你咪借錢買嘅，係咪？去到人生。舉例，你得返3個月命你願意用你成世所有嘅錢換多10年青春有冇錯啊？啱唔啱先？冇用㗎啦，錢係後生嘅時候先有用。你30幾歲、40零歲，你仲有細路要養嘅，未出身嘅係咪？你都仲未退休嘅啲錢，咁你咪使得小心啲咯，買啲稱金價錢嘅金錶咯，冇死㗎，唔會害咗你嘛，係咪？一陣你個女第日。你個仔去外國讀書冇錢嘅，又返嚟怪 Terry Sir 做咩介紹我買嗰啲錶咧？係咪？一隻蝕幾廿萬，我唔想發生呢啲嘛。但係如果你去到人生好晚期嘅
梗係使啦！啲錢你賺，你攬住嚟做乜啫？去到最後，啱唔啱？睇你唔同嘅階段做唔同嘅嘢，而你趁你仲對某啲嘢有 passion 嘅時候，你係應該去做嗱。不過咧，戴頭盔先，就唔係話我中意做乜就做咁樣。做呢啲嘢之前，諗下會傷害人嘅。我又唔中意有啲咧極端自我主義者話，想做就去做，唔通嗰個女仔好靚，你想去走去埋錫佢一啖，人哋唔同意你去錫啊？呢叫非禮喎，係咪？想做就去做啊！呢架跑車好靚啊！我去借錢啊，借大耳窿又好啊，碌爆卡又好啊，唔俾家用啊，我都要買嚟揸下，咁又好似唔好負責任喎嚇。唔傷害情況，唔傷害人嘅情況之下，自己啲錢中意用去做嚇，亦都喺追求理想同負翻一個人基本責任同埋唔好犯法傷害人嘅情況下去做，咁嘅話咧，先至係成套我呢個玩標理論嘅基礎嚟嘅。唔好聽咗一 part 嚇。至於呢啲標金標而家係稱金多少少嘅價錢啊，如果你真係中意嘅，你係買。若果唔係呢啲一線牌子嘅，更加要買，因為佢冇㗎啦，用晒㗎啦。呢啲咧就仲有啲人覺得哇，咪用嗰隻撈佢咁黐線啊咁樣，仲有呢啲咁嘅諗法啊，或者用嗰隻 VC 佢咁黐線啊咁樣。嗰啲咩艾美標啊、波爾標啊，嗰啲金標俾人用鬼晒㗎啦，甚至好多 Formula 俾人用咗啊。嗰啲 Long Island 嗰啲好鬼重金㗎嘛，你知嗰啲嚇。其實 Formula 好重金㗎，個底又密嘅。嗰啲咩 Long Island 1200嗰啲好鬼重金㗎，咁啊冇晒㗎啦。咁唔傷害人，啱嘅去做啦，去玩啦。趁自己仲有熱誠去做某啲嘢嘅時候做啦，慢慢你發覺你得到已經覺得冇嘢㗎啦，因為可能你一日已經唔中意嗰樣嘢，或者人係會變嘅個心態係咪？今日都好長，再講多長少少先嚇，反正都收咗爐啦。講多一樣嘢嚇，好多嘢都係咧，你未得到之前咧就好覺得好正，我好想得到啊！得到之後咧，你又睇唔起呢樣嘢，因為覺得哇，我原來自己咁容易得到嘅咁，即係太容易得到，你唔識珍惜啊嘛！好多女人都同啲男人講啊，唔太容易俾你得到咧，你就唔識珍惜啦。其實呢個可能都係啊。因為你嗰樣嘢係唔係你咁容易嚇，係你能力範圍好難、好難、好偶然、好幸運先得到，咁你梗係特別珍惜㗎啦，係咪？唾手可得嘅，咁啊，梗係冇容易珍惜啦。錶都係㗎，出好多嘅嗰個款，哇，1000幾百萬隻，咁咪冇乜容易珍惜咯，係咪？唔啱咪賣鬼咗佢咯，但係又可以買翻嘅，譬如。某啲嘅品牌嘅某啲標嚇唔講乜嘢啦嚇，買咗咪得咯，一模一樣咁每一隻都。但有啲咧本身都好罕有咧，嗱標一定係玩罕有嘅，咁咧就佢得特別啲咯，或者特別面盤會特別啲咯咁樣。咁呢個都係人性嘅一部分嚟嘅，中意 exclusive 啊嘛嚇，與眾不同啊嘛，你冇理由揸架 Tesla 嘅 Model 3。出街嘅時候，你覺得自己架車好與別不同啊嘛？有時我揸車咧，嗱，我唔係反對 Tesla 㗎，我冇反對 Tesla，我好感謝有 Tesla 呢一個嘅車喺地球出現啊，令到好多嘅 Uber 各方面咧就個收費可能平咗，因為叉電平咗，亦都好令到好多人有份工啊，亦都好多人佢本身佢冇諗過揸車嘅，因為而家我啲車平咗，咁佢買嚟揸啦咁樣啦，喺呢個角度睇啦，我自己就本人咧。係會自己偏好啫，係汽油車嘅嚇，咁唔評論人哋買電車嘅各方面。但係我有時飲醉酒我都係 call Uber 啦，唔會揸到車，咁都係坐 Tesla。好感謝有呢個 platform 或者一個品牌出現啦。但係我自己唔會買嘅，我唔買，因為我唔係覺得佢差，唔係覺得佢操控唔好，而係我自己係汽油迷。咁我係中意聽聲，我係中意聞到陣油除，唔係漏油啦嚇，即係我係中意。老餅啊，你唔好理我啦。OK，咁解啫。OK，頭先點解會講 Tesla？Anyway，咁中意嗰樣嘢有自己嘅權利噶嘛嚇，冇人話 Tesla 一定係
衰啲嘅，或者呢個好啲嘅，即係唔評論呢啲啦嚇。見到白金錶有寫嘅，而家係最低㗎啦，可以去考慮。見到2、3線金錶嘅，更加值得考慮啊！繼續睇好金錶啊，有反覆我唔會 care 嘅，繼續睇好金錶。唔係話淨係金錶哦，好市儈啊，稱金幾多錢？戴上手個質感係我中意嘅啊，咁有重量啦，去皮膚嘅感覺，接觸嘅時候嘅嗰種感覺啦嚇，真係眯埋眼都知我戴緊呢隻係一隻鋼錶定係金錶，尤其鏈帶錶後，顯而易見。今日同大家即係冇華麗嘅剪片嘅啊，因為趕住有啲嘢搞啊嚇，即係你當我去旅行或乜都好啦。咁但係咧，我呢排咧有啲咁多時間咧，我會講多啲錶，亦都會喺過年裏邊咧陪住大家嚇。咁原諒我今集亦都未有自己提供嘅字幕啦。咁你 YouTube 嗰度可能會有啲古靈精怪字幕嘅嚇。今日同大家講呢對嘅有寫嘅知名品牌嘅男裝白金腕錶，多謝各位。